我又唔俾嘢。我都想。咁下一場我哋就先，佢哋有要先到啦。三打啲音。我哋好低調嘅，好正啊！佢劈音，打緊波劈音都係咁。邊個？仲有一個喺度，嗰個林超，着紅色褲，唔係着紅色鞋嗰個。你唔可以分咩？嗰啲唔係嘅。哦，分學年。啊？邊間嚟㗎？唔係你知道有咩？係行。啊？咁佢用下嘅。打兩局，係咪傷害？係，好似係傷害。唔係啊。哦，咁係邊？唔係啊，我係啊，我30。哦。
得7嚿咋？你睇同得7嚿咋？剩隻嚿同我我餵落口先，我餵落口，你都幾煩。好甜喎！點解？佢請我食㗎。咁好？係咯，幾時到你請我食？好好味。燒嘢嚟嘅。咁好咩？我唔想見到佢，對唔住。你唔好同佢哋講嘢得唔得啊？死啦！小事小事。姐姐，姐姐，唔食啊？食唔食？好味嘅。蝦這個啊？好吃嗎？好吃吧？整你好核突啊！你餵完個之後仲要舐一舐水，唔係我啱啱先嚟咋，啱啱。好核突啊！咁你都食咗啦，你唔驚啦，你都。佢啲隊友都咩？你啲隊友到邊啊，梁家？你啲隊友喺度啊！你掉落嚟。哇，好危險喎！係咪你啲隊友嚟嘅？呢個先係劉金，我哋陣間打邊啊？劉金龍。好早到喎呢度。準時。好凍啊！食完啦。都話你。蚊啊蚊！我有啊，你要頭先借筆啦，頭先有筆。咩事啊？唔知喎。做咩？做咩啊？咩啊？做咩？佢做咩？樓下做咩啊嘛？咩？應該係個大陸睇嘅。但係佢唔係講咗球員嘅咩？但係佢唔係同球員講嘅咩？佢唔係同98號講嘅咩？唔知喎，我見佢冇。邊度有18？ 98。做乜跳？跳嚟咩？究竟食唔食啫？問你食咩啊？你唔問你食咩？你唔食我翻去食。一人磅。咁大聲嘅。但係配音唔
嘟嘟。我睇